今天元旦放假，佛山大叔又跑過嚟，出嚟啦，仲踎喺入邊做咩啊？咁早啊？10點鐘現在，一大早就跑過來。收佢啦！買菜啊！買咗咩啊？西洋菜、紅蘿蔔煲豬骨。咁有心啊！釀豆腐卜啊，豬肉啊。使咩買咁多嘢啊？冇幾多啫。上次咁咩都唔使買咪得咯，好似上次咁。喂，又話我黐餐啊！唉，快啲整煲湯。你們怎麼又過來了？進來吧，那個大叔又來了。你們這次不要對他出言不遜了，知道沒有？啊，要有禮貌，知道沒有？對對對，過來。拆下個底。等我嚟拆啦，等你放低先，等我嚟拆。放低嗰度死咩啫？啊？放住先啦，我都話等我嚟搞咯。嗰度唔係仲有水咩？呢度咪有水咩？我的應該要吃多一點，因為我上次沒吃。你上次不是吃2個了嗎？哪裡沒吃？哦，沒關，都話等我嚟洗咯。搞乾淨得啦。你看，乾不乾淨？乾淨。小孩子才吃的，你帮我。上次見你啊，細力啲啦，使咩咁大力啊？你睇嗰個都甩咗啦。本來就係甩㗎啦，啊！西洋菜、胡蘿蔔、豆腐泡，這個是豬肉吧？然後這個是豬骨頭。練功夫係咪咁練嘅？一我話呢個個啱地土。給他切個土的。啊？給他切個土的。土豆，河蚌。一個。哎，我喜歡吃這個。河蚌，哪裡拿？好大。我喜歡吃這個，但是我好像不太會做。我話西洋菜只係適合煲快湯，你話放喺壓力煲嗰啲點得啊？咁煲出嚟佢咪溶晒咯？嗰啲唔會。嗰啲網友話上次你點解淨係買幾個雞蛋同埋苦瓜？點解啊？因為你中意食苦瓜嘛，我很喜歡吃苦瓜的，是不是啊？咁你都買開咯，點解唔順便買多啲，再買啲其他嘢咧？啊，你又冇講，仲使講啊？係啊！而且買嗰啲雞蛋仲係最劣質嗰啲，你好似得5個，仲係最平嗰啲，最劣質。你去網上邊搜下就上個月啫嘛，上海市消費者委員會喺當地買咗30幾種雞蛋，有平有貴，人哋檢測出嚟啲雞蛋全部冇區別。冇區別，咁點解人哋賣有平有貴啊？因為佢生產成本唔同啊嘛。唔怕噶，唔怕，煲湯唔怕。斬細嚿啲啦，呢度先幾嚿啊？1、2、3、4、5嚿。夠啦。再斬下啦，真係太大嚿啦。你嗰把刀斬唔到，啲骨好硬啊！斬壞把刀啦，得啦，唔怕啦。呢把刀得。斬唔晒啊，我怕。都好多啊！呢支骨都。
嚿就話好多，唔係5嚿咩？好多啊！你睇下，你同你阿婆嗱，呢度啲豬肉5可能嚿淨係一個人份㗎咋。 5嚿一㗎，唔係咩邊個食得咁多啊？嗱，呢度呢個豬肉都多啊！呢度豬肉可能養唔晒啊！啲豆腐骨都。你呢啲唔放啊嗰啲粉肉？5嚿豬肉，1斤胡蘿蔔，吊下味啫， 1斤胡蘿蔔，夠邊個食啊？我自己食都唔夠啦呢度。吊下味啊！咁仲有菜啊，仲食多啲菜啊嚟啦。仲放咩啊？西洋菜啊嘛，到時候先煲下啲豬骨先。咁連湯料都冇喎，有冇搞錯啊？唔係人哋就咁煲嘅啫喎，西洋菜。咁樣會好飲咩？啲湯？試下先咯。煲湯唔使吸住佢都得嘅就。點解唔吸啊？打開就咁煲湯都得㗎。你打開煲，佢啲水突然間全部蒸發晒有好多水，唔啊！係你收慢呢個唔得火嘛。㗎，咁樣點慢啫？佢又冇得調細嘅呢個煲。落多少少水咯，唔係。啊！冇冚壞我個煲啊！一睇就知係唔識煮飯嘅人。我少用呢種煲啫嘛，我知道啊，咁樣擰過嚟，我以為順時針就放呢啲嘛。嗱，冇水啊，邊有水啊？嗰啲肉會吸咗啲水噶嘛。落少少好，落太多。你一攪佢嘅時候會吸咗啲水啊，啲肉。呢個好煎啲。你放咗水入去啊？唔放水啊，啲肉點煮得熟啊？呢啲唔係咁煮㗎，要蒸㗎。蒸有蒸嘅做法，煮有煮嘅做法啫。你咁西洋菜湯係煲西洋菜湯啊！今日自己có bữa làm gì à? 每條菜搣斷佢，一分為二，每條菜我都睇過噶嘛。唔係話就咁去先炸咁。你又話有嘢想同我講，你想講咩啊？好多嘢講啊！咁你而家講啦。我做緊嘢啊嘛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最近啱啱上嗰排啊，股市有兩隻新股上市，一個叫做摩爾線程，一個叫做木希股份，都係喺上海科創板上市。仲要抽籤，一支籤中到一支籤有500股，上咗市之後咧，500股摩爾線程可以賺到40萬，500股可以賺到40萬，哇！嗰木希股份賺30萬，賺30萬，一上市將佢你趁住佢個高位拋咗佢，但係咧1萬個帳戶。都冇一個帳戶中到籤，好難先中到籤。然之後咧，你想表達咩？講，你究竟想講咩啫？即係喺股市裏邊咧，好多賺錢機會啊！你明唔明白啊？然之後咧，舊年你有冇聽過泡泡瑪特啊？泡泡瑪特嗰時我睇過，差唔多去到成100蚊一股啊！我冇買啫，後尾升到300幾，哇！今次又回落翻嚟咧，我一定孭佢噶啦，我睇住佢噶啦，所以咧係嘛？情緒價值呢啲叫做新消費啊！喺股市上邊，不過你唔懂啊，唉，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你講咁多炒股嘅事，你想表達咩啊？咁啊，大家交流下啫，係咪？同我交流呢啲有咩用啫？咁你係啊，真係日印嘅嘢學習唔係一步到位噶嘛，你要慢慢積累噶嘛，明白啊？你想我炒股啊？我唔係你去炒股，我上次同你講啦，如果你去炒股，你啊最多買1000蚊就好啦，係嘛？咁你講咁多做咩啫？你炒股咁你咪炒咯，同我有咩關係啫？你同我講咁多呢啲做咩啫？你即係你認識下啊嘛，即係係嘛，聽下呢啲嘢。
所以唔知你個腦諗咩？係傾下偈交流下啫。你同我傾呢啲有咩用啫？咁 OK， 真係奇怪，成日講炒股。其實實際上咧，你好多有價值嘅嘢都係你身邊嘅，你唔即係等於你今年2026年係嘛，又開始踢世界盃啊，係嘛？踢世界盃踢足球本身就係一項體育運動，點解嗰啲人攞踢足球嚟賭博咧？係咪先？即係你賭嘅嘢，你乜嘢都可以賭嘅，你唔關事係炒股係賭㗎，係咪先？你本身同個人有關係，咪同嗰件嘢有關係。你中意炒股，你咪炒咯，咁係你自己嘅事。成日喺度同我灌輸一啲炒股嘅正向嗰啲好嗰啲。俾我講下啦，係嘛？講少少觀點得唔得？唔好成日。仲想講咩啊？你咪話有好多嘢想講咩？係啊，我放喺車上邊啊嗰啲嘢。咩啊？到時攞過嚟俾你睇，你就知啦。你而家去過去攞。我都整緊啲嘢啊，因為你讓啊。得啦，我哋讓你去攞啦，我睇下係乜嘢。去啦。我又要洗手喎。問下先。我要洗手喎。我睇下你攞啲乜嘢過嚟，俾我睇。你估啊！我估咩？我點知啊？你估啊！隨便估啊，係啦。黐線！快啲！有排講喎。去啦！有排講，咁你都要講㗎。有排講，如果講唔完，食完飯再講好嘛？好，嚟。我哋有乜嘢啊？我哋啲人係咪先啦？我睇下你有咩花神。OK， 你估啊？唔係水壺啊！你以為送個水？唔係水壺咩？乜嘢啊？我點知啊？估唔到啊！書中自有黃金屋，書中自有眼如玉，知識就是財富，知識改變命運，耶！炒股書啊？唔係得一本係嘅，得一本係啫。唔係教你炒股啊？知唔知啊？我睇呢本書係我所有睇過即係關於投資嘅書裏邊最重要一本書。睇咗呢本書就整質的飛躍，即係你有經驗嘅人先睇得懂，但係有啲咧你冇經驗咧，你一樣可以睇得懂。咁你當我學習啫，我冇叫你炒股啊，即係明唔明白啊？呢本書啊，霍華德啊，得啦，唔好廢話啦，霍華德攞啲攞出嚟，攞啲。咁你得閒冇嘢做，多啲學習啊嘛，所以你就係嘛嗱，呢度一本係嘛嗱呢本啊小説啊呢本張愛玲啊，張愛玲係近現代女作家裏邊排名第一嘅，有冇睇過啊？紅玫瑰與白玫瑰有冇睇過書啊？小説啊？冇。將女人比喻成為兩種人，係紅玫瑰，一種係白玫瑰。嗰啲攞出嚟。哦得閒睇下有乜嘢，當係消遣啫嘛，小説嚟啫。嗱呢本啊，呢本啊係人際關係啊經典啊。所以你成日講唔識同人哋搞人際關係，你學下，即係係嘛？學下呢度有好處啊！嗱，我算把啦，攞過嚟。新買嘅未。人性的弱點。佢個書，你攞翻去自己慢慢睇啦。呢啲唔好咁掉好唔好啊？我專登買過嚟俾你睇嘅，所以我唔睇啊。人哋嗱呢度人際關係。人性的弱點我唔知啊，仲使人教啊？仲使睇書啊？呢本書啊係咩咧？係所有即係話暢銷書裏邊咁多年都非常之暢銷嘅一本書，你睇下人哋嘅思想啊嘛。冇用噶，睇呢啲做咩啫？所以你就係智商稅買呢啲有用噶。冇俾我睇啦，嗰啲係咩？攞出嚟，仲有乜嘢？呢度啊嗱，即係人與人相處啊，呢兩本書啊，即係睇下點樣同人哋相處啊。
都講都有啲道理㗎，裏面講點解唔喜歡讀書？秋姑娘係啊，呢度呢啲書好弱智㗎。所以唔係咁講噶，唔係咁講噶，即係我睇呢啲書，我做乜要睇今日頭條好過啊？黐線！起碼人哋嗰啲，唉，冇俾我睇呢啲好弱智呢啲書。嗱，睇呢本啦，嗱呢本係以前買嘅，以前參加嗰啲咩嚟㗎？以前參加中國淑女。佢裏面講好多嗰啲社交啊、穿着啊、禮儀啊、心態調整啊，即係人啊，點會好弱智啦？使咩人教啫？呢啲嘢每個人理解，每個人思想，每個人理解唔一樣㗎，每個人嘅經歷唔同，佢講呢啲，同埋嗰啲咩穿着品味嗰啲，每個人審美唔同㗎，咁。每個人風格唔同噶嘛，性格唔同㗎。佢呢度係講佢呢套書咧有兩本嘅，一本叫做淑女，一本即係男嘅睇叫做紳士啊嘛。冇俾我睇呢啲真係嘅。佢係講一啲好基礎性嘅嘢，得閒讀下書幾好啊！裏邊寫得嗱呢度食西餐啊，係嘛？點樣餐桌禮儀啊？唔要。吸引眼球，主要嘅吸引眼球嘅。一本我都唔要。唔要啊？你攞翻去自己慢慢睇啦。我睇過啦。我使咩睇呢啲？你教我自己點過好人生。我嘅人生有我自己嘅感悟，唔使睇呢啲嘢。咁咪你咩？睇多咗呢啲書，反而仲變得更弱智啊！知唔知啊？咩唔弱智啊？你話乜嘢？所謂嘅雞湯文學嗰啲啊？唔係你覺得咩嘢係唔弱智啊？平時睇咩書多啊？即係就係睇今日頭條。係啊，咁你仲睇咩啊？依家都冇咩人睇嗰啲紙質書啦，一般係喺上網睇嗰啲文章，唔係咩？今日頭條有啲人寫有啲好低 B。啊？我幫你搵份嘢做啊！搵咩做？即係因為我哋啲做工程咧。做工程咧就必須要辦一個證叫做施工許可證，辦施工許可證咧就必須要配備有啲叫做管理人員，即係你報建嘅時候啊，去建設局報建嘅時候咧，項目管理上邊咧有幾個管理人員，呢個員有咩？有施工員、質量員、安全員、資料員、材料員，係嘛？有呢啲員，其中有一個咧就係安全員，必須有安全員先至可以發施工許可證。咁咧，你咧就可以去揾一個中介公司，即係我哋嗰啲單位正規單位咧就唔乜嘢嘅，即係有啲單位係要嘅。咁咧就你先去辦一個安全員證，咁啊嗰張嗰個證咧就俾個單位用，咁咧安全員證咧有3種用法，第一種咧就係正規嘅，即係我有安全員。我係安全員，有安全員證，我就每一日喺工地上邊上班，就叫做全職安全員。咁佢嘅工資大概係幾多？大概係8000蚊到。而家呢度係一種模式。第二種模式咧就係有證之後咧咩？即係你用咗你嘅證，你就唔使做嘢噶，你又喺嗰度上班，乜嘢都唔使做噶啦。咁啊每個月有5000蚊呢種模式。呢度係第二種模式，仲有第三種模式。第三種就考咗個證之後咧，嗰個項目咧就用證不用人，即係你就唔使去上班噶啦，你要俾個證去用係啦。咁啊點解要話咁咧？即係因為我啱先講啦，係嘛？你有個人喺嗰度嘅話咧，佢嗰個成本就高啦嘛，大概1年俾翻1000蚊，但係咧佢咧就必須要買社保，買足全年社保，有啲咧係買3個月、4個月。咁你有人幫你買社保啊，幫你交嗰啲職工社保啊，唔係你嗰啲而家自己交嗰啲。我知啊。嗰啲新農保啊，唔係嗰啲啊嘛，人哋嗰啲係職工社保嚟噶嘛，嗰啲高好多噶嘛。如果你從而家交到你退休嗰時交足30年，咁你個賬戶啊裏邊話有30幾萬，
係嘛？退休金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叫我去考安全驗證啦，施工安全驗證。係啊，你有個社保，職工社保，所以我講我揾一個中介公司，佢專門係即係幫人哋介紹嗰啲嘅，即係有單位要證啊，幫你揾埋單位啦。佢話俾你聽啦，到時候你佢會話俾你聽，咁你考證係啦，有身份證係有安全驗證。有冇咁易啊？唉，我就唔知嘛，各項目上邊嗰啲嘢，我哋每年1000蚊嗰度係小事啫，係咪先啦？你諗下，你而家喺佛山嚟講，係嘛？每個月單位部分再加個人嗰部分，加埋都千幾蚊啦，一個月，一年都萬幾蚊啦，係嘛？你30年計埋，哇，咁有咁多，係嘛？有咁多社保餘額，係嘛？統籌部分加個人部分，到時候退休，又係嘛？邊有咁易㗎？好易㗎，係啊，真係唔呃你啊！只要報名就有證啊！講乜嘢話？佢話你總之唔好聽嗰啲説話啦，煩到死！我頭先同佢爭咗下。唔好爭咯，就唔好理佢。仲有我婆都係今朝早打電話俾我，佢話你又過嚟，打電話鬧我啊！幾點講啫？然之後佢打電話俾我，佢好惡咁同我講。佢話你又嚟，然之後佢好嬲，佢話佢成日嗌我叫你唔好再嚟啦，又鬧我啊！佢話佢要將個門鎖咗，唔俾你入去啊！唉，好煩啊！頭先我同唔好嘈啦，嘈咗幾句，好嬲啊！我話你啱好我喺嗰度行出嚟，我聽到，我講咗佢，我話你唔好咁講嘢啦，講得咁難聽，然之後佢就開始同我嘈啦。鬼鬼祟祟，我正大光明過嚟，我幾時鬼鬼祟祟？係啊，你正大光明啊，但係喺人哋眼入邊唔係咁睇咧。咁而家開始講我壞話啦，嗰啲人，我就當你朋友咁樣啫嘛，係咪先？過嚟玩，過嚟食飯，但係人哋唔敢認為咧。講我壞話冇俾我聽到就得啦，你隨便點講我都冇所謂，但係俾我聽到嘅話我就好嬲咯，真係火大啊！帶路先得。咁我同你又冇咩，咁我當你朋友咁啫嘛。你自己過嚟玩，我係冇所謂啊。但係我阿婆同埋我哋條村嗰啲人又成日講。係啦，吓咁今次翻咗去唔嚟啦。嗯。嗱，我買咗啲橙俾你阿婆啊。啱係嘛？夠唔夠味啊？喺增城嗰度啊，我贈予一套俾你啊，簽合同，贈予合同寫明，歲，贈予給歲。啊，你唔好離婚就得啦。我唔好離婚唔得啊？嗯。唔好主動提出離婚，好冇啫？同你簽合同，我好有誠意噶，冇辦法啦，係咪先啦？揾唔到第二個啦。你增城嗰度有2套房咩？係啊。點解會有2套㗎？實際佢係一套嘅，一套好大嘅100幾方。我諗住，一個人住咁大套房咁乜嘢，咁啊所以簽合同嗰時啊，揀咗2套細嘅，即係1開2。咁一套係點樣嘅格局啊？2房啦，2房2廳啦。如果2套加埋就係4房4廳。係啊。你佛山住嗰間呢？佛山咪佛山啦，佛山嗰間但係唔要啦，我想諗住邊度住咁多啊？如果我嫁咗俾你，但係我生仔女，我只係願意生一個。可以啊，冇問題啊。蘇啊，生咁多做咩啫？養個細蚊仔要幾多錢啊？起碼幾十萬啦，少則幾十萬，多則百幾200萬。唔理係男定女喎。可以，我唔重男輕女，所以我最蔑視就係蕭錦蓮呢個人噶啦。我再問你嘅呢個問題，你老實同我講，你究竟
年紀幾大啊？唔真係要問啊？你連邊個都唔肯講啊？你係咪真係要問先？係。屬狗啊，你自己計啊？你可唔可以直接講啊？我點知啊？孖五。孖五啊？數喎，你都估到啦。數唔到。數喎。有幾年就退休啦。老唔好話我要做到90歲啊，做透支，點會退咩休啫？你唔信就算啦。太老啦。年紀嘅嘢，只不過係一個數字啫。你嚟講，你遇上我已經好幸運啦，跨越階層啦已經。仲有幾年就退休啦喎你。冇。都差唔多到做阿爺嘅年紀啦。咁你呢個年紀，好多人都做阿爺啦。如果佢個仔結婚早啲嘅話，好笑乜啫？咁你又笑咩啫？唔好意思，唔好笑，唔好笑，唔准笑，唔准笑，唔准笑，忍住，一於忍住。小姑娘，俾個機會啦。冇可能。唉，我唔想講啦，我真係講咗好多次啦。你次次過嚟都咁問，我講到我唔想講啦，真係。點解？你有呢個功夫，你追過其他個仲好啦，可能仲有啲機會。邊度有其他？有邊個其他好似阿秋姑娘咁好啊？你嗰啲發視頻嗰啲揾錢，先揾到幾多錢㗎？想揾錢，你而家喺度拍嗰啲有幾多流量嘅？揾多揾少都係我自己揾嘅。咁你揾啲好嘅辦法啊嘛。嗱，我同你講下啦，點解我咁遲結婚咧？即係以前咧細個嘅時候，我阿媽咧好遲先送我去讀書嘅，所以你小學6年、初中3年、高中3年、大學又3年，咁已經去咗15年啦。畢業出嚟咧已經成差唔多24、25歲啦。唔係話你一畢業咧就即刻馬上揾到嘢做啊！嗰時都要等咗成大半年先揾到就係嗰個房地產公司啊。羅老闆嗰度啊，做房地產10萬方、20萬方、30萬方，好忙啊！嗰個時候，所以咧我而且呢個係一個工作嘅原因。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即係話我自己又唔係好重視，開始嘅時候唔係好重視，咁啊一拖到後邊揾，揾就唔係幾好揾啦。點解唔好揾咧？一個收入又唔係好高，喺房地產公司打工嗰時候。第二個咧，你睇啱人哋又睇唔啱。咁啊後尾咧就去到2008年嗰年咧就股市大跌咧，咁啊羅老闆佢本身咧即係話做房地產嗰啲都係借好多錢嘅，加槓桿啊！一跌落嚟嘅時候咧，佢嗰個成本咧，嗰個利息咧非常之多。當其時2008年咧，好多人唔買樓，即係變咗啦。羅老闆咧，相當於而家許家印咁啦，馬上負債，馬上好困難啦。嗰時候咧就開始慢慢就冇喺嗰間公司裏邊做啦，去咗過咗2年之後就出嚟去咗其他公司，其中有一個公司咧就係嗰個怡景苑啊，就喺我哋嗰度嘅。我點解喺嗰度住咧？因為桂丹怡景苑嗰個樓盤。嗰個樓盤嗰個老闆陳建明就係舟山嘅，就係浙江舟山。舟山嗰啲人啊，好迷信啊！你去過普陀山就知道啦。舟山島啊，普陀山啊嗰啲係嘛？嗰啲人好多嗰啲廟宇。咁咧出咗嚟之後咧，就我同你講過啦，識咗清遠嗰個女仔啦，清遠嗰個叫阿平。我唔怕講嘅。啲嘢阿平啊，咁啊嗰時拍拖拍咗2年啦，咁啊後尾就去咗羅村嗰度做嗰啲燈飾啦，即係做鋪啊，咁啊啱啱又虧咗本，
又虧咗本，咁啊嗰啲清遠嘅阿平係清遠嘅嗰啲人咧，對錢嗰啲嘢好緊張啊！你冇錢啊，咁咪散咗咯。嗰時最消沉嗰個時間啦，長時間，所以後尾我啊想咗辦法就咩咧？就係考證，就係我而家考到一級建造師、2級建造師嗰啲證，考咗幾多年啊？足足考咗5、6年啊！考個證好難考啊！你都講啦，啱先係嘛？我就係因為建造師嗰啲證咧好難考啊！考完一年唔得，我又繼續考，所以嗰度已經去咗5、6年啦。所以咪一路將即係嗰個心思唔係擺咗喺嗰度，又乜嘢係嘛？所以變咗咧好麻煩就係咁啦。唔係啊，你炒股真係好咩啊？即係風險大啊，即係唔穩定，即係好危險咯。所以呢啲就係你嘅認知不足咯。然之後你對炒股又咁沉迷，你明唔明白啊？你就係因為你對呢樣嘢認知唔夠，所以你成日擔心嗰樣嘢，完全冇必要噶。我厚積薄發咗10年，我唔識得控制風險啊！我話邊個知你以後會唔會又好似上次做生意咁，又咩都冇晒啊？衰過一次，我就識得總結經驗噶啦。呢啲邊個話得準啊？今次正因為有風險，先係有錢賺，先你能夠承擔嗰個風險，能夠用一個智慧嘅頭腦。所以我同你講，叫你睇嗰本投資最重要的書啊！琴日紅色嗰本書裏邊就有講噶啦。利潤來自於邊度？利潤來自於風險，更加來自於聰明地控制風險。有乜嘢冇風險噶？你明唔明白嗰個道理啊？你唔願意承擔風險啊？咁咪一世嗌窮咯，打死一世工咯。我衰過一次啊，我自己仲唔識得總結經驗喎。呢啲都唔係重點啊。重點係乜嘢？重點你真係太老啦，唔啱啊！真係唔啱啊！求下你啦。嗰只不過係一個數字啫，情願單身都唔制啊。係啊，單身有咩唔好啫？咁我都冇可能求其搵個就點算係求其咧？我咁好，我就係年紀大啲，成日點話求其咧？我都話人嘅有嘅時候妥協下，係嘛？少少妥協換嚟一個大嘅機會。收皮啦，講咁多。你咁望住我做咩啫？好多人驚真係。我睇你有咩諗法啊嘛？冇諗法，我只係想搵錢啫而家。靠嗰啲少少視頻邊搵到錢㗎？你想搵幾多啫？你成日想我不勞而獲，靠男人養，黐線。唔係話靠。咁樣嘅價值觀啱咩？即係共同努力，呢啲叫做共同奮鬥。但係你後生嘅時你唔努力，你而家先後悔，先開始着緊，冇後悔藥噶啦。有時候就係咁噶啦，接受現實啦，唉，好好地咁儲錢養老好過啦。仲有幾多年退休啊？相較於以後嘅幸福，係嘛？嗰少少年紀算乜嘢啊？咁你點解係都要我啫？你搵其他人得咩？嗰姑娘就係善良啊嘛，就好啊嘛。你就係睇住我可憐，睇住我可能好唔關事，唔關事。冇講呢啲啦，好反感啊！真係。